Hello， 大家分享翻到去 channel 我嘅熱愛科技魔術師 Mac， 咁喺 channel 裏面會同大家分享啲有趣上嘅科技問科技，同埋當然唔少得嘅魔術表現同魔術入邊，所以唔識裝我哋記住，而家即刻 subscribe channel， 唔係9張咁出片嚟做最新收視，唔會 miss 咗我這邊啦。我俾3秒鐘你 ，3、2、1。OK， 咁我哋今日啦，終於又嚟到我哋嘅魔術技巧教學影片啦。咁我記得上2個禮拜嘅時候咧，就教咗大家呢一個嘅 Boomerang Shot， 我諗大家應該都練得七七八八嘅啦。如果未練好咧，唔緊要，翻去嗰度睇翻嗰段片先。我哋今日就教大家一個好簡單嘅單手 cut 牌技巧或者單手洗牌技巧啦，佢就叫做 Charlier Cut， 咁佢就係咁樣做嘅。OK， 非常之簡單，相信大家應該都可能有睇過。咁或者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嗰個嘅洗牌教學影片咧，應該都有見過嘅 Swing Cut 咧。除咗係咁樣做之外啦，我仲會加多一下嘅技巧係咁樣去做嘅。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將呢個 Swing Cut 加埋個 Charlier Cut 組合成嘅一個 combo 嘅一個洗牌技巧嚟嘅。咁呢個做法咧係非常之簡單嘅啫，所以我哋廢話唔多講，即刻進入教學嘅部分啦。咁大家如果手上有啤牌，記住攞副啤牌跟住一齊做啦。咁首先，我哋揸住副啤牌嘅時候咧，我要用一個叫做straddle grip 嘅一個手勢嘅。咁如果我哋平時咁樣揸牌咧，就叫做 dealer grip。咁但係我哋今次個 Charlier Cut 嘅話咧，我哋就要將我哋尾指移去成副牌嘅下邊呢個部分嘅。咁呢一個嘅揸牌手勢啦，我哋就叫做 straddle grip 啦。咁當我哋開始要做 Charlier Cut 嘅時候啦，首先我哋做呢個 straddle grip， 然後拇指喺側邊咧頂起 around 一部分嘅啤牌，大約可能一半咁上下啦。然之後食指咧喺下半部分屈曲，將下半部嘅啤牌咧向上頂上嚟。當你頂到去差唔多同拇指呢個嘅臨界點嘅時候咧，我哋拇指就放開前邊沓啤牌。然之後你會見到咧，呢沓啤牌就會跨過咗右邊呢沓啦。然後我哋嘅食指慢慢放翻低呢一副啤牌。與此同時咧，我哋嘅拇指沓啤牌就可以放上去上邊啦。咁樣。咁就完成咗一個嘅 Charlier Cut， 係咪好簡單咧 ？OK， 我哋再嚟一次。首先用 straddle grip 揸住副啤牌，跟住用我哋嘅拇指邊緣嘅位置頂起 around 一沓，然後食指嘅位置屈曲頂起下半部分嘅啤牌，一直頂起，直到過咗一個拇指呢個臨界點嘅時候咧，拇指放開前面嗰沓，咁前面嗰沓咧就會由呢3隻手指頂住嘅呢個時候，跟住食指放低副牌。同時呢個可以吸上去 ，OK。咁但係如果你一開始跟住做嘅時候咧，有可能你會發覺我中間會卡住咗，好似頂唔到上去，做唔到嘅。咁呢個咧有可能啊，就係因為咧我哋嘅拇指，當我哋拇指一開始拎起啤牌嘅時候咧，要有一個地方注意嘅，就係我哋拇指咧唔可以太上啊，突得出，唔可以咁樣去拎。因為咁樣去拎嘅話咧，我哋拇指呢個嘅長度唔夠闊，呢個開口角度唔夠大嘅話咧，我哋食指副啤牌就好難可以頂上嚟嘅。咁所以要有一個注意嘅地方就係，當我哋拇指頂起第一沓啤牌嘅時候咧，我哋盡量拇指用我哋嘅指尖邊緣嘅位置頂起呢沓啤牌。咁你會見到我嘅拇指咧最邊邊位置去頂起嘅啫。咁呢個時候，呢個角度開口夠大嘅時候咧，我嘅食指頂起嘅時候就會比較容易可以跨過到呢一副啤牌，咁就比較容易咧可以做到一個嘅 Charlier Cut 噶啦。OK， 我哋再嚟重溫一下咧成個 Charlier Cut 係點做嘅。首先，我哋用 straddle grip 揸副啤牌。然後拇指用指尖嘅部分頂起一沓，食指屈曲向下頂起下邊呢沓牌。當你跨過拇指個臨界點嘅時候咧，拇指放開前面一沓，等呢沓牌咧自己跌落去，然後拇指沓牌再吸上去。跟住如果有時候咧你嘅牌比較亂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 straddle grip 呢5隻手指去整理翻、度翻齊成副啤牌，咁樣就 OK 啦。所以我成個動作咧做得流暢嘅話就係咁啦。你會見到咧係好容易就好快咧可以做到一個 Charlier Cut 噶啦，咁所以咧呢個動作咧，當我哋慢慢練熟嘅時候咧，其實就完全唔難係一個好 basic 嘅單手 cut 牌技巧嚟嘅。咁如果當你練成咗之後啦，我哋就可以將我哋之前學嘅呢個 Swing Cut 加落去呢個 Charlier Cut 度。咁點樣加落去咧？首先我哋 Swing Cut 咗一部分之後咧，最後一沓嘅時候，我哋左手就可以做一個 Charlier Cut， 將右手一個牌擺落去，然後再 cut 翻埋啦。咁所以如果做得快啊，就係 cut 佢嘅時候再 cut 翻埋。所以如果做得流暢少少咧，就會係咁啦。OK， 咁就會變咗一個比較特別少少嘅一個 Swing Cut 加呢個 Charlier Cut 嘅一個 combo 嘅洗牌技巧啦。
好，咁呢個就係今日教大家嘅 Sharia Cut 啦。咁如果大家喺做嘅時候遇到啲咩困難或者有啲咩做唔到地方咧，都歡迎喺下邊 comment 咧同我講，咁我都會盡量以我嘅經驗啦去解答翻大家嘅問題嘅。咁話說我喺上2個禮拜嗰條片裏邊啦，都做咗個嘅抽獎嘅活動，咁而得獎者咧就會獲得呢2副嘅 Minority， 咁而2個得獎者佢哋就係呢2位啦，咁我哋恭喜晒呢2位得獎者。咁稍後咧，我就會同你哋聯絡翻啦，或者如果我聯絡唔到你哋咧，你哋記住要聯絡翻我，咁我就會將呢2副牌咧去寄翻出嚟俾你哋噶啦。但係啊，因為我見到咧，原來我估唔到上次嘅抽獎活動咧有咁多人參加，差唔多成30-40個參加者，咁所以我見到好多人都抽唔到副啤牌，咁所以咧我決定今條片裏面咧再加碼送出多2副嘅啤牌。咁呢2副咧就唔係 Minority 啦，咁呢2副啤牌咧就係由依家好似叫做咩啊？叫做 Bookable 嘅公司咧去推出嘅叫 Steel 嘅啤牌，咁就1副係粉紅色，1副係紅色嘅。咁同樣啦，如果你想得到呢副啤牌嘅方法咧都好簡單啫，只需要 like 咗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下邊 comment 同我講，你話我想要免費跑牌，咁樣就 OK 噶啦。同樣地，呢個得獎嘅結果啦，就會喺2個禮拜之後嘅魔術教學影片裏邊咧就會公布噶啦，咁所以如果你想參加，如果你想得到呢2副免費啤牌咧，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支持下啦 ，OK？ 咁我就有個熱愛科技魔術師咩，我哋下條片再見 ，peace。